佢係好照顧我嘅。然後就我初嚟我都唔熟呢邊嘅行情嘅時間咧，佢朝頭早翻工又會買一個椰漿飯俾我食啊，即係好有黑嘅佢又真係。你中意食啊嘛？係啊，我哋都唔知邊度即係，因為有啲好地道嘅嘢係佢先知噶嘛，佢又會話俾我知邊度啲嘢好食啊，等我哋去啊，咁好好嘅又真係好好嘅，好貼心嘅，好貼心㗎 ，so sweet，食咯，係啊。我自己就不嬲都中意講嘢嘅。如果你叫我唔講嘢咧，我成日以前都講，我同我老公講，我話如果盲同啞咧，你幫我揀，我寧願盲咗。佢話大家利是可以講嘢，因為我係一個好中意即係去同人溝通嘅人啦。咁同埋我份工作本身嚟講咧，都係要溝通啦。咁我反而覺得喺而家 AI 呢個年代咧，其實好多嘢都要取替。唯一情緒價值咧，係似乎仲可以未即係仲需要嘅，所以我覺得即係譬如做我哋呢個行業，你要講嘢要見人，其實係唔係咁容易俾 AI 去取替。你哋咁善於同人溝通嘅話，係應該繼續推廣呢樣嘢，盡量你唔好掛住揾錢。唔係啊，因為我份工係要去講嘢揾錢㗎嘛。我想講，由於而家 social media 嘅年代咧，所以反而係文字溝通多咗。雖然我哋係用語音去傳達嘅，但係你會即係發覺啲 response 翻嚟，佢哋都係文字比較多。所以我哋喺電台，我哋都鼓勵人哋去 voice message 入嚟我哋嘅 number 度。至少我聽到佢哋嘅聲音。係嘛？係。所以其實當然啦，你會講話，文字都係溝通嘛。但係始終聽唔到嗰個人嘅語氣咧，好多時候會有。同埋你唔覺得而家嘅年青人咧？佢哋係幾唔善於溝通嘅咩？係啊，即係能夠簡短就咁樣。如果我唔知你哋嘅小朋友啦，但係我見到即係後生嗰個 generation 咧，好多時如果佢能夠用一個字去表達，佢就唔會用兩個字嘅。O 係啦，淨係揸一個 O 字 ，K 都唔打啦，係啦，即係或者俾一個表情符號你，咁所以其實係更加難搞㗎。係啊，你哋咁叻講嘢嘅，就應該多啲去。鼓勵大家多啲去溝通啦，有邊一位講真，佢嘅仔仔我仔仔女女都咁我啊，都that's good，係啊，好開心㗎，講嘢。咁要注意啊，馬來西亞女性扮唔扮靚㗎？扮靚，扮靚啊！錫自己多啲係咪？唔係係啊，自己身上將啲時間留翻啲俾自己，然之後咧錫自己多啲，啱啊，係啊，重視翻自己多啲，因為好多你話獨立係獨立嘅，你哋算係好㗎啦，你不停咁提醒咯，我同你電台日喺度嗌有女權主義，我反而覺得好多地方冇你哋咁。即係冇你哋咁自己咁識諗㗎，好多譬如真係完全devoted 100% devoted 去個家庭，咁就其他嘢放棄晒，好多人係咁㗎。但係馬來西亞我都覺得係兩睇嘅啫，有一啲都係依然會將細路擺喺第一位啦，家庭擺第一位啦，自己擺第二位啦。又唔係唔啱，不過要平衡咯，咩都係攞個位咯。先係。係啊，你先係你自己，至係人哋老婆，先係你自己，至係人哋阿媽嘛，所以對自己好緊要，對自己好啲，同埋晚年繼續衝，咁去啊！搞錢，我們要錢，加油！